大家好，今日繼續呢部大韓一隻 AT061啊，而家呢個叫做061啊，叫做 D6啊。咁呢個係最新嘅顏色啊。咁呢個綠就係比之前嗰個綠啊更加要淺啊，好似蘋果綠咁樣啊，非常之靚啊。咁最新嘅啊，咁就係20寸落木鋼架啊，鋼架非常之硬淨嘅嚇。咁有馬甲線㗎，馬甲線嘅好處就係增加15%至30啊，咁承重非常之好嘅，100kg都冇問題㗎呢個車架。同埋呢個係20寸嘅 V10啊，406都係轉咗鋁嘅頭柱啊，鋁嘅深度頭柱啊，咁非常之正。而家呢個都係用翻 Shimano 㗎，6速啊，Shimano 嘅6速零波。前面都係52嘅大餅啊，後邊就係 Shimano 6速啊，1428啊，都係有泥板貨架嘅腳撐，同埋呢個舒適嘅座位啊。咁呢個係入門級嘅，可以做下外賣啊，同埋代步啊，休閒踩啊，返學啊都 OK 㗎，非常之抵玩。好，睇呢個變速效果，呢個6波嘅14T 上波，睇緊先上啊。見中間隻車啦嚇，中間一波28，嗱52到28都 OK 㗎啦，上車冇難度㗎啦，天橋隧道都冇難度㗎啦。好，落翻嚟。入門級嘅拎就一般般啦，休閒踩還可以㗎，睇下拎效果。好，睇埋呢邊啊，都有經腳撐貨架泥板啊。好，這車俾大家睇下，這車都係一樣噶啦，直中間右臂向前，低過你馬甲線。座位真係最低，如果落住咗都斜落去咧，最尾呢個落唔緊，向後扭少少就得啦。咁就最低落緊。車頭呢度冇得校嘅咁就可以拉高佢。最高就唔好高過呢個位啊，高過呢個位就會跌出嚟噶啦。呢度有個窿啊，見到啊唔好出嚟就得啦有啲安全扣，開咗佢，掹開佢，向外一推，搞掂。咁呢個冇磁石㗎中間呢個灰色扣向上拉，之後向外一拉，咁就搞掂㗎啦，交喺度，打個腳撐。咁有條魔術貼俾你嘅貼住佢就 OK 啦。有時得細咧，呢個座位就舒適型嘅，會大少少，斜少少，咁就拍埋咁就 OK 㗎啦。呢個魔術貼住佢搞掂。好，睇埋呢邊先開個車身落緊呢個灰扣向下推就搞掂啦。睇呢個腳撐，車頭拉高夾緊，呢個扣一定扣埋咁就安全噶啦。呢個係最高噶啦可以低啦最高呢個位，腰間啦咁就完成噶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